食嘢啦，唔使理我。今日係年29，年29啊！今日係，聽日就係過年啦。啊！我今日好準時落嚟餵佢，好攰啊！同埋今日咧都幾熱。嗱，個福字咁樣擺就啱噶啦，千祈唔好倒轉啊，因為咧福到福到啊嘛。我希望小白，總之唔好同啲流浪小動物打交啦，最緊要就係，知唔知啊？食飽啲，最緊要有得食，好，好靚啊！哇，小白好叻喎！記住食埋隻蝦，係啦，叻啦！食啦，唔使理我，食啦，係啦，我叫你食蝦蝦啫嘛，係啦，大啖啲，食多啲，知唔知啊？咁就身體健康。好，落去幫你斟水。